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煲疏羅魚湯。疏羅魚喺街市買返嚟之後，我哋開水浸佢一陣先。預備啲材料：番茄2個，粟米2條，薯仔1個。首先將粟米去皮，將粟米沖洗乾淨，將粟米切開頭部同埋尾部，再將粟米切開，分為粟米粒同埋粟米心。粟米粒揾個碗裝起，放入雪櫃，留返日後攞嚟煮餸。將粟米頭尾同埋粟米心清洗乾淨，放入已裝滿半煲嘅水入邊。番茄清洗乾淨後切粒，都放埋落去個煲裏邊。薯仔去皮後切粒，將薑拍片，都放入個煲入邊。開大火煲佢一陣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處理啲疏羅魚，咁我哋就清洗乾淨。開大火倒啲疏羅魚落去，用鑊鏟將疏羅魚鋪平。疏羅魚已經煎咗一陣啦，咁我哋就反轉再煎另外一邊。加入1碗熱水，等佢同啲魚滾一陣。啲魚湯已經變咗奶白色啦。咁我哋就將啲魚湯倒落去啲番茄、薯仔、粟米湯入邊，大火煲佢半個鐘，再轉中慢火煲佢1個鐘。好快已經過咗個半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。加入2茶匙嘅鹽，用殼將佢攪勻，咁就可以滗起佢啦。番茄、薯仔、粟米心疏羅魚湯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